現場咁多位嘉賓、各個政府部門嘅代表、各位鄉親領袖，你哋好，歡迎大家蒞臨出席三門仔村碼頭開幕典禮。土木工程拓展署咧，成日深信要提供卓越嘅公共服務同埋建設咧，必須喺建設嘅過程裏邊咧，既要追求技術上嘅突破啦，咁亦都要堅守咧以民為本呢個原則，同廣大嘅市民咧同埋持份者咧互相建立一個互信啦，同埋一個共識。最終其實我哋興建嘅所有嘅設施咧，都係為咗便利即係市民嘅一個設施。三門仔村碼頭嘅成功落成咧，正正係我哋將工程創新同埋社會和諧咧呢兩個核心嘅理念咧，係結合而成嘅一個結果嚟嘅。咁我哋個碼頭改善計劃嘅目的係好清晰嘅，就係透過一啲高質量嘅建設啦，將一啲新界同埋離島咧偏遠地區嘅一啲公共碼頭，咁佢因為個狀況比較老舊啦，咁我哋係提升佢嘅設施咧同埋使用嗰個安全，就方便咧啲市民同埋遊人咧可以前往呢啲偏遠嘅郊遊嘅景點啦，同埋歷史文化嘅古蹟，亦都為香港咧新嘅綠色旅遊咧可以作出一個貢獻。而發展局都會繼續咧透過我哋嘅基建計劃咧去實踐咧拼經濟、謀發展同埋為民生咧呢個施政理念。立法會鄉事會一直都係政府嘅地區緊密嘅伙伴啦。我哋未來一如既往咧全力配合，同特區政府嘅各區各項發展嘅藍圖，繼續做好官商鄉嘅橋梁角色，同政府攜手並肩，共同建設更好嘅繁榮、更宜居、更有活力嘅大埔鄉郊社區。好多謝今日呢個日子咧，睇到咁多嘉賓同埋我哋嘅所識嘅大埔區好多嘅同事，或者我哋都識嘅嚟捧場。用咗50幾年嘅舊碼頭重建後，有咗個平台。咁樣令到上落船咧更加安全同埋方便。咁最後咧仲加上咗官民合作，想出咗一個壁畫，咁另一個新碼頭咧貼上三門仔嘅特色。